珠海情侶路海邊嘅別墅，總價600萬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喺我身後咧就係珠海嘅鳳凰山嘅一個新碼，喺呢度咧可以吸收呢啲龍氣。鳳凰山，咁我哋依家買嘅咧就係你旁邊呢個疊墅啦，買一個下疊，面積咧係有200幾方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墅區一個大概一個環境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疊墅一個下疊啦。呢個係240方嘅。咁入到嚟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前花園啦。前花園大概就係啦40幾方啦。入到呢度嚟咧就係我哋一棟我哋入戶嘅地方。我哋呢個下疊疊墅咧一共上下有3層嘅，加埋負1層，層高啊3.5米左右。呢度係餐廳，呢個係廚房嘅位置。咁呢度都有樓梯可以上到我哋2樓、3樓嘅啦。咁我哋每一個疊墅都配備有一個私人電梯。呢度就係我哋會客廳一個位置啦。通道呢度嚟咧，睇下我哋呢個後花園都係成40幾方㗎，加埋起嚟成80個方左右，80幾方。呢個我哋一個採光井嚟㗎。嗱，呢一套下疊總價600萬左右，有興趣嘅可以私信我，我帶你嚟現場嚟睇睇，或者詳細啲嘅資料俾你。